溫度係17度，環頭7:48啦，7:10個字，仲好光。呢邊個天光時間啊遲啲嘅。咁啊係咁。嚟到呢間好似樣嘅洗衫店啦，咁啊洗晒啲衫啦。呢度皇后鎮呢邊咧就洗衫就好平嘅，咁啊俾咗5蚊，5蚊咧就係可以洗8kg 衫，洗晒我哋啲衫都得啦。咁啊解決一個問題啦呢邊。超抵嘅。超抵嘅。個壓缸都平。係啊。咁啊睇下洗嗰度一袋，咁啊依度又一大袋，洗完都係5蚊，咁啊係咁。